哇，仲有好多鞋添。咁啊，同中國人一樣喺度等貨咯。係啊，好多啊。不過有啲人就話外國人做咩嚟？係啊，嚟做咩咧？嚟攞貨咯。哦，有咩食啊？哦，哇，正啊！自己剪啊，有原色感啊。係。咁啊，可以工作人員代勞又得，哇！你睇下自己剪又得，係啊。呢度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中山八路，今晚同老婆去食乳鴿。我而家接咗個老婆先，地鐵站出嚟嘅。呢度咧就係中山八童裝批發市場，哇，好旺下喎！啲生意咧好過我哋以前嚟採購童裝嗰個年代，我覺得。曾經疫情嗰陣，梗係死氣沉沉啦，同埋咧多咗好多外國人啊，咁佢哋可能會係中東嗰邊嗰啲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哋啲女士都係有頭巾嘅，咁咪一家幾口嚟採購咯，平啊嘛，電動輪椅添，勁喎！因為廣州咧醫療器械咧係好出名嘅，做呢啲電動輪椅。係好多公司做得到嘅，佢哋咧融入廣州咧係好快嘅嚇，開電雞仲叻過我喎。雖然唔係話歐美白人嗰啲咁，但係起碼啲生意做出去總係好過糖水滾糖魚嘅，真係好多啊！喺條路度行緊咧，聽啲咧嗰啲人講嘢咧，自己都聽唔到佢講乜嘅。咁當然仲會有啲非裔人士咁，一睇就知佢嚟唔係為咗食月餅㗎啦，係為咗採購㗎啦。前邊又有幾位，同埋咧廣州嘅服裝生意咧好勁㗎，非常之多，遠近馳名，咁又平啊。不過咧就唔知啲碼啱唔啱佢哋啲小朋友咯，好似啲咁10蚊一件啊，我哋啲 BB 着就啱，佢哋應該得嘅，應該得嘅，平啊頂㗎啦，嗱100蚊3件。呢啲係斷咗碼㗎啦，之前都向大家介紹過，因為轉季咧，而家賣嘅咧應該係冬天㗎啦，呢啲可能係樣板啦，又或者係轉咗季嗰啲咯。長褲都唔係啊，都有啲冬裝，店內不零售，仲有玩具賣添，5蚊嗰個係口水肩啊！好多啊！有啲係零售嘅，有啲一袋2袋咁買完翻去。我見到嗰隻字上面寫住利比亞3個字啊，100蚊4件添啊！呢啲50蚊2件，因為可能當地人已擁有一件嚟自廣州嘅童裝，覺得好威水。咁係啲質量真係好靚嘅，呢個唔係攞嚟揶揄啊，或者講啲乜嘢反話，呢個係真㗎嚇。好多人攞貨賣鞋又賣一啲 BB 啊，啲初生 BB 嗰啲，因為點解下邊咁樣開到咧？就係佢包住個 pat 嗰啲紙尿片㗎嘛，好多學問嘅，湊個細路。哇，仲有好多鞋添，咁啊同中國人一樣喺度等貨咯。係啊，好多啊。不過有啲人就話外國人做咩嚟？係啊，嚟做咩咧？嚟攞貨咯。哦，開心嘅小朋友，話唔定佢喺廣州出世都唔出奇嘅。都有好多唔同嘅衫，100蚊3件，係啊。弊唔見咗個阿媽添。佢唔見咗佢阿媽啦，真係唔怕嘅，揾得翻嘅。其實咧，而家喺內地咧就冇乜所謂嘅，尤其大城市，辦法總是有的嚇。佢掛住玩手機嘅小朋友，嗱咪揾翻個阿媽。有呢啲100蚊3套係，40蚊一套，質量好好嘅。
有鞋啦，同埋呢啲大童啊，呢啲我都着得落嘅，100蚊4件。呢啲個女啊着得落啦。而家啲細路咧營養好啊，唔似以前。以前就話好奀好瘦嘅，而家個個都牛高馬大嘅，所以童裝都要大啲。哇！真係好多喎！我原先都話你見到幾個以為好多，唔係即係攞貨喎。你大家睇見係啊？係啊，佢攞翻去賺大錢㗎。所以之前咧冇惡意㗎，我知道各位觀眾佢問：喂，係咪真係好多外國人非裔人士啊？咁我話係㗎，係啊，但係佢哋真係唔係嚟搞震啊、零元購嗰啲嘅，因為佢哋喺度買貨翻去買翻老家就發大財嘅。咁如果喺度搞震嘅話，到時趕走咗佢註銷簽證咁就玩完㗎啦嘛。正常有腦嘅都唔會搞震，嗱仲好勤力添，係咪？真係㗎嚇。好多做外貿㗎。係啊，嗱你睇佢影翻係啊，嗱影咗個版翻去咁樣，又睇下有冇人啱先咁咯。睇啱啊！呢個買俾阿酋長個女咁咪得咯，係咪？最唔缺係商品。係啊。仲要平靚正啲商品。係，價錢又唔貴，起貨又快，係咪？係啊，訂單又全部都有現貨，除非你要好巨量。啊，真係旺咗好多喎商場嚇。曾經有一段時間死氣沉沉就唔掂咁樣，而家都擺到滿咯嗬。之前我哋早舊年農曆新年嗰陣嚟過嘅，當時睇過其實都好翻好多㗎啦嚇。咁而家更好喎，我感覺上係，因為咧你唔單止睇啲鋪頭開幾多㗎，你仲要睇下佢有幾多貨包喺門口㗎。其實通常呢個時候咧就係要出貨㗎啦，即係佢一日落完訂單之後，咁都幾多㗎都。咁通常咧，呢啲鋪頭咧都係廠家啊，直接就喺度租鋪嘅，係啊，佢就未必會係再有中間商要批發㗎。咁佢可能係自主研發，咁即係咩意思？自己請2個設計師咪畫咯，畫完之後咪廠家打版咯，打完版咁咪啱啦，咁咪賣咯。你就唔使話批發商嗰度咧又話呢個色我又唔係好中意喎，咁啊係個工期長咗嘅。係啊，希音就係咁樣做出嚟嘅啫嘛，賺好多錢啊！聽新聞講啊，話英國人啊唔憤氣啊，點解希音喺我度買咁多貨，但係交咁少稅？因為原來希音嘅總部咧遷咗去新加坡啊，俾個特別稅收優惠5%，跟住咧就都要交稅啊5%，咁啊激到英國人扎跳啦。咁但係你又冇辦法㗎，係咪？你又吹我唔漲啊！咁然之後咧，而家你咧又想話將個總部遷翻嚟內地啊？咁因為咧有幾個地方都揀緊嘅，因為佢老闆係南京人嚟㗎嚇。咁但係佢好似最初又唔係喺廣州發跡，唔係喺廣州創業，但係咧令到佢間公司變到咁龐大，同埋生產基地其實都係喺廣東省大灣區。咁所以佢仲考慮緊話邊個請到佢翻嚟，咁就發達啦嚇！嗰啲稅收嚇，仲有小妹妹都嚟買翻件靚衫喎，帶住個妹，咁啊有好多啊！同埋咧，仲有啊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咋。而家點解行呢度？因為呢度冷氣最勁啊，最闊落先行呢度嘅咋。牛仔褲100蚊3條。反而咧，大家喺度見到啊，好少嗰啲抖音喺度嚟做推廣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我就未見到啊嚇，或者有我見唔到，或者喺另外一個區域。咁但係真係唔多。平時咧有啲賣鞋啊、賣女裝好多㗎，專門 sell 個 counter 就俾個妹妹咁喺度一路着住咁樣換衫，咪 sell 嗰件衫咯。咁但係童裝就可能難啲咁做咯。嗱，不設零售係咪？咁一嚟佢就問你攞幾多手啊？攞幾多手貨咁啊？做服裝好犀利，澳洲咧有一啲咧嚟購物嘅。童裝就順便都講下女裝，其實有好多人咧外地人啊嚟到廣州女仔啊嚇，
其中有一日必須就係要留翻嚟去買衫啊。咁咧就去嗰啲咩白馬嗰啲咁樣買咯，零售嗰啲咁樣喺度買，好開心嘅，平啊嘛。嗱，通常唔係韓國人最多。韓國人最多。如果去白馬嘅就，有啲就係馬來西亞。馬來西亞哦。因為你國內嗰啲咁啊，直接睇嘅網。直接寄啊嚇，有道理。呢度咧就半塘村，我哋今日唔行入去啦。我哋今日去南岸嗰邊食嘢啊。咁啊，呢個童裝批發市場咧，各位香港觀眾其實都可以嚟睇下，因為深圳以前東門都有，但係就冇呢度咁勁噶啦。其實唔做呢啲產業，唔做呢啲噶啦，已經人哋做高新產業啊，係啊，機器人啊，電子狗啊咁嗰啲噶啦嘛。好買衫嘅話咧，童裝啊其實 OK 嘅，真係唔差。以前我哋都攞唔少貨，其實打開啲質量睇真係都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啲嘢你要識睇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淨係知道平就唔得嘅，你可以摸下佢，因為有現貨啊嘛。哇！搞咩？小朋友，出唔翻嚟。再嚟對面咧，就大家見唔見到個建築物嗰度咧，就係以前嘅中山八路客運站啊。咁咧而家咧就唔叫客運站，叫做樞紐啊，客運樞紐。咁啊，除咗天河以外，我諗呢個應該都算最大，因為好多客運站已經執咗笠㗎啦，係啊，唔做㗎啦。咁啊，呢度應該係可以有車坐去大灣區其他城市啊咁樣。仲有冇啊？坐高鐵好過啦。呢度變咗巴士站啊，可能巴士站呢仲可以10蚊一件，唔交關。因為小朋友啲衫咧換得快嘅，其實唔使買到咁貴嘅。點解又會有咁平咧？因為斷碼啊，斷碼就係咁噶啦。斷碼，順便啦，仲要特惠順便。蚊雞一件。咧，除咗食點心係會比較好啊，粵菜比較好咧，其實批發市場都有好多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啦，仲有好多唔喺度數啦嚇，非常之多年啦。非洲採購商都嚟到呢度大手買貨啊！外國人多啊，係咪啊？真係好多啊！國內啊，好多時候網上訂購。係啊，國內網上訂購，咁外國人梗係要嚟睇現貨㗎啦。咁啊溝唔溝通到？其實溝通到嘅。撳計數機嘅啫嘛。做 sales 你唔識英文嚟㗎？係啊，起碼識嗰幾句咁啊要。咁啊點樣運啊？即係啲商務英語咁咯，係嘛？你睇下個個都甩聲啊，發音唔使好準，但係起碼要識啊。仲要未必淨係識英文㗎嚇。近中秋節呢度就有街道嘅活動添，不過人收工啦。嚟，我哋行入洲門，一路行到後邊咧有檔乳鴿係新開張嘅，我記得好似係，因為都有我哋嘅觀眾介紹過。一群組嘅觀眾就發出嚟，已經係嘴舐舐，我而家記得啦。你先頭不停同我講，我都好似冇乜印象咁嘅，後尾醒起啦。早幾日咧有觀眾發出嚟就話其實我哋去過佢嘅總店㗎，去過總店添啊！食乳鴿喺佛山同埋芳村交界㗎嘛。哦。南海嗰度啊，石岐村啊。石岐村。就係嗰度啫嘛。哦。好食啊！嗰度仲平，啲煲仔飯。咁啊呢度貴啲都好正常咯。去市區喎。係。啊呢度就唔使開車，嗰度要開車。呢度你啊坐地鐵。呢度係洲門行入去係啊，仲可以睇下義賣餸添。加裝電梯，呢一組就新出嚟好多，政府搞嘅。牽頭唔好講政府搞，係啦。呢度自己俾嘅。唔係，政府會補貼，補貼一部分啦。舊樓多咁你。其實成都或者外省嘅咧，早就拆晒㗎啦。梗係啦。冇錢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冇計啦嚇。冇錢啊！咁啊都俾人哋用。建築啊都好靚啊，人哋有錢拆。
跟住咁勁啊同埋其他，其實你係將啲潲水分開就得㗎啦。嚇！呢個係感應嘅垃圾桶啊！點樣感應啊？我哋呢邊就唔係呢度，人哋呢條街有錢啊嘛。咁啊仲有一個可回收就係。咁你一行過佢就會打開呢個垃圾桶。行過垃圾桶打開晒。好搞笑！以前都未行過呢條路，但我好似揸車揸過一次，即係嗰啲好窄嗰啲行過啊，冇乜印象。石路基啊，我哋喺呢度往左轉，跟住喺E行過去。方向嘅啫。認個方向嘅啫，唔喺度住真係唔認得嘅。喺度行過，跟住喺E行。咁你都係大概方向。哦，呢邊嗰個橋底嗰度，呢條路。石路基咁啊！如果熟知廣州地理位置嘅觀眾都知道啦。再往上咧就南岸村嚟㗎啦。咁我哋食晚飯嘅地方咧都係喺呢度附近嘅。再往上少少嘅度，有一段時間冇嚟過呢個橋底，嗱已經變成咁啦。高鐵嚟㗎啦，係啊，上邊行高鐵㗎。鐵路啊！早幾日我哋經過中山八珠江大橋，係啦係。咪就係其中呢啲部分。去到湛江。嗯。就係呢一段。哇！哇！而家變成咁啊！變成咁喎，真係唔認得喎。咁以前呢度就好窄嘅，但係依家就變成咁咯。啊，喺度賣菜啦，仲可以賣菜啫嘛。等下我哋食完飯翻出嚟再買啲嘢啦。哦，呢個鐵路邊變成咁啦。底下可能做停車場。係啊，停車場就得，其他都唔得㗎。一路去湛江喎呢個。兩餸飯食添啊！一肉一菜11蚊嘅，13蚊最貴都係20蚊嘅。有白切雞又。係啊，嗱，仲有位坐添。廣州啲兩餸飯咧，好多都有位坐。你睇下咩人做？係。如果本地人做嗰啲就會質量高啲。係。如果外省餸咧，你係麻麻地。係，你又諗清楚先啦。你好都嗱，聽見裏邊喺度仲炒緊。呢個可以啊！呢個可以一睇就知。係啊！差唔多到我哋食晚飯嘅地方啦。之前咧嚟過呢度拍攝啊，呢度咧好多電車嗰啲司機嘅宿舍嚟㗎。咁因為大佬朝頭早5點鐘，甚至可能更早出車，你住到老遠咁唔得噶嘛。呢度南岸大街，不過都唔同晒到嗰啲樣。下邊呢啲變咗啲賣電纜啊，呢啲鋪頭，啲裝修器材好多嘅呢邊。嗰啲批發市場真多啊！先頭我仲喺度講緊15分鐘之前講緊童裝，講咗好多批發市場嘅，唔數啊咁嗱。而家行下又一個，係啊，因為廣州有銷售基地啊嘛，係咪？幾多收嘅門啊、窗啊咁啊，好誇張，好多啊！浴室啊，咁其實邊度生產大家知唔知啊？咪開平咯，生產咗啦，咁咪運過嚟咯。開上邊做咩？上邊塞車咯，長期都係咁塞㗎啦。我都認得喺邊度㗎。平時揸車經過呢度咧，睇見好多寫住批發市場嘅咧，原來就喺呢度。係啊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冇錯啦，咁一講咧，我哋嘅餐廳就到啦。石岐乳鴿王係嘛？係啊，就喺批發市場入邊，隔離仲有個停車場係咁嘅添，食大乳鴿啦嚇。有冇開門啊？應該有嘅。乳鴿係嘛？叫兩隻乳鴿。叫兩隻乳鴿，好。仲有紫蘇大腸啊，番薯葉啊，好多喎！咦，炒蠶蛹都有啊，蠶蛹啊，佢寫應該係同一樣嘅。好多嘢食，同埋個價錢好實惠啊！白貝蒸絲瓜，呢個係豆腐飛油炸，寫住魷魚酥，哇，好多嘢食喎！竹筒帶子，咁就有啲菇品啊咁嘅。咁啊呢度咧係餐廳個樣咯，廚房就喺裏邊咁樣。咁啊，只不過而家
先5點幾啊，冇乜人啫。點解咁早嚟咧？太熱啦！我入嚟揾個位坐，一係就揾到座位啦。咁歡樂啦嚇，同埋好得意啊！自助茶水啊，去自助茶水。水有啲咩需要咧？首先咧，你有一個茶壺，一啲茶葉。咁廣州有好多地方賣茶葉嘅喎，咁啊唔好咁濃啦嚇。至於係咩茶葉唔重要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一件事梗係要洗下啲茶先啦。咁啊加水咯，然之後沖一沖佢，沖咗啲塵，喺度倒咗佢，咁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咧，再翻嚟呢度，再嚟多次，咁啊斟到滿呢個。啲營商手段啊，真係吸引人啊！大眾點評送呢個咁啊打卡掃涼粉啊，應該涼粉啦，唔使錢。不過掃完入嚟之後咧，就引咗你嚟呢度9蚊9紅燒乳鴿啊，仲要免預約啊，嗰度。咁你冇理由唔食乳鴿㗎，係嘛？搶購咯！而家咧就嚟點餐啦，咁啊睇下有幾多優惠可以用得到啊嚇！9蚊9乳鴿。我仲喺度睇緊，再叫啲乜嘢嘢？生炒糯米飯，應該要食個生炒糯米飯啦，嗬，係嘛？你想食嗰個？嗰個都係煲仔飯喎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唔好生炒糯米飯。生炒糯米飯，要包生炒糯米飯啊！邊個？嗰個煲咯。豬踭煲係嘛？好，蓮藕煲，好。你知我仲有黃鱔啦、燉湯啦、仔。蠔落焗蛋啊，仲有呢個都吸引啊，不過食唔到咁多。攞咗啦，係啊嗱，攞咗個牌啦。攞咗支籤咁㗎。我叫他過來點。個鴿湯浸桑葉添，應該可以。蒸三寶，樣樣都有啲啊。你點不過呢個？問下佢嗰兩個特價可以。係。你啱先嗰個係咩嚟？勁，等位超過25分鐘，免費送38蚊乳鴿一隻啊！我美團、抖音團購菜出示二維碼，我哋係落好單啦嚇，咁就落咗咁多嘢，然之後呢個乳鴿拼雞肉飯，淨係上2碗白飯都冇問題啦，9蚊9，呢個係團購嘅。咁然之後乳鴿我哋係要咗平嗰款，不過28一隻。羊尖椒又係28，呢個豬踭煲38。雖然收咗4蚊茶位，但係咧又送一個龜苓膏。熱氣啊嘛，食乳鴿啱㗎，同埋仲有一包紙巾。食乳鴿冇紙巾點得咧？有道理喎。係喺呢個時候已經開始有好多客人喎。點樣話？佢總店啊？哦，總店。總店嗰啲飯好好食啊！係嘛？煲仔飯都喺呢度。唔知啊。因為市區總店唔係喺路城區嘅。總店喺佛山嗰邊。佛山同芳村嗰度。哇！真係晏啲都未必有位喎。都有嘅。好大。但係比想象中多客人。好架勢嘅其實。係啊，其實地理位置唔係好優越，不過廣州人就係咁噶啦。有得食咧，佢就會捐窿捐罅去食。但係你坐地鐵可以嚟到㗎。係。坐地鐵。得啦，總店一定要開車。梗係啦，我哋等食。呢個送上嚟咧係煎釀辣椒，呢啲係我哋廣州人承受得到嘅辣啊嚇。唔知會唔會好辣？唔會好辣嘅，又有得幾辣啦。啲飯味道辣椒。等一等先，啲飯要煮㗎嘛，梗係晏啲。呢啲其實即係已經處理好咁嘅煎就得㗎啦。好辣啊！我睇佢。經過一段時間擺放之後咧，就開始將佢肢解啦，幾靚啊乳鴿，咁啊仲要係平嗰款嚟㗎啦已經。咁啊今日咧老婆操刀咯。爆唔爆汁啊？爆汁啊！爆汁啊！好多汁水啊！呢度話你一定要食完先得㗎。同埋佢係寫20日嘅乳鴿啊，即係唔係揾啲老鴿啊咁啊食到
老鴿啊，攞嚟煲湯嘅啫。哇，正啊！自己剪啊，有原色感啊。係。咁啊，可以工作人員代勞又得，哇！你睇下自己剪又得，係啊，吸引。哇！流晒汁啊！哦，流晒汁㗎佢係。真係。哇！全部都係湯嚟。你睇。勁。哇！爆汁乳鴿，可以喺度。28蚊啫喎，仲係平嗰隻㗎喎。仲係平嗰隻。係啊。鹽焗啊嗰啲又唔同㗎。哇！啲汁滴到周圍都係。咁佢每台都配一個筷子嘅，唔係膠剪嘅，梗係先試下個乳鴿先啦。嗱，佢先上嗰個辣椒咧，你話幾唔辣，點都會有少少嘅。咁咧，佢先食咗個辣椒咧，咪影響到嗰個口感啦，係咪先？好啊，試下呢個啦。每圍都點啊？起碼要點兩。呢個就係鮮牛爆啫，人手一隻肯定㗎啦，係嘛？好正。好香脆。好耐未喺廣州食過咁靚嘅乳鴿。又平又靚。係。價錢又唔貴。又平又靚喺度。你跟我哋一齊聽，保證你揾到好嘢。啲骨都好嫩啊！佢唔係嗰種咬落去有陣腥味嗰種，同埋呢邊唔算話太多嗰啲調味粉咯。爆汁，好似佢哋寫咁啊！原隻手撕更出汁，就好似我哋啱先講。今日趁熱食啦，我食埋呢個翼，可以啊。接落嚟咧，戴住個手套，再慢慢食埋呢部分。乳鴿都有好多做法啊。玻璃皮啊，玻璃皮唔好食，呢隻皮好食。呢隻皮好食，呢隻叫咩皮咧？紅燒啊。紅燒。真係幾好，因為廣州咧咩都有食嘅，好似啲中山名菜咁啊，唔使去到中山先有得食。廣州大把食，唔使去中山。仲要又平咧。我諗我哋嘅飯應該都到啦，呢個係特價9蚊9嘅。欣賞完個乳鴿之後咧，咁啊梗係食飯啦嚇。咁佢有雞肉嘅。滑雞煲仔飯咁啊，拼乳鴿肉咯。9蚊雞啊，煲仔飯。係啊，9蚊。9蚊煲仔飯。佢呢啲係竹燒。燒嘅佢係。係啊。啊，咁搞法點？隔離嗰啲點做咧？係啊，隔離嗰啲唔使做。係啊，嗱有飯焦嘅。哇！咁佢係先淋咗豉油再上嚟嘅，可以喎，煲仔飯。可以啊，佢唔係嗰啲好差啊，即係唔好話係特價就係馬虎啲啦，咁都冇。我啊等緊個飯嘅啫。吸引。都係嗰句，離開廣州啊，好難生存。係。好難。試下個飯先啦。跟住咧，再加隻尖椒，雞肉係呢一種醃過嘅都可以啲雞肉，咁個飯就都絲苗米嘅，幾好個飯都。係啊，上次好做得好食嘅佢。今次都好食，佢總店嗰度有啲遠，係總店咪遠咗啲，呢度近市區揸車，都唔使揸車坐地鐵就得。
再加衣啊！叫呢個咧少少辣，但我可以接受到，加埋少少葱花咁，幾嘢味嘅。然之後再加件烏牛，牛好粉啊，好粉啊！佢條牛，嗰個尖椒幾好食啊！係好食啊尖椒，係少少辣，佢唔係油嗰種辣啊嘛，佢係辣椒嗰種辣。9蚊雞嘅魚膠用咗啲米又靚啊，同埋唔算多油，有油。好香，飯係好吸油嘅，嗱佢又唔算多㗎已經，食得過。其實呢個餸飯都幾好嘅，煎過下，再加件蓮藕。你個翼最後再飲個湯，嗰啲係豬踭嚟嘅，即係嗰啲潮汕豬腳飯嗰啲咧，咪嗰個部分咯，仲幾多添喎。咁你可以撇開啲肥嘅唔食嘅就得噶啦嘛。係啊，呢個蓮藕都好好，啱先試過。接嚟試下個豬踭，有瘦嘅。啱係呢個數127蚊，咁啊性價比超高嘅都係127啦。抵食到爛啊！嗱，乳鴿兩隻56蚊，食咗隻啫，我哋呢個即係就當飲晒啦，仲有幾嚿剩。呢個尖椒食咗一半，全部都係食咗一半。聽日中午繼續食，知道咁靚喺上邊。不過成個園區最熱鬧就係最熱鬧就係食乳鴿咯。前邊仲有個9毛9啊，外賣部。即係你點咗9毛9，佢就會喺呢度做咯，係嘛？大家有機會嚟試下呢個，呢個真好，冇錯，平又靚，性價比啊，最緊要已經滿座啦，3、7張台吉住咯。佢得。真係嘅，乳鴿真係唔係我哋咁樣慢慢揾都揾唔到。其實先頭一路行都15、16，點解仲未到？睇落又唔似，又有咁多車行，係唔係㗎咁咯？你以為喺村入邊嘅？係以為喺南岸村裏邊嗰啲舊屋，入邊係啦，就係啲批發市場啊。創意園啊！而家呢個時間已經7點啦，個天黑齊，好多老闆都收工，好正常嘅。批發市場就係咁嘅。就算等陣去翻童裝嗰邊都係咁啊！我哋會去翻嗰邊坐車咯。值得你啊！值唔值得嚟？值得嚟，咁抵食。抵食啊！係啊！一人叫一隻乳鴿可以。係啊！又好食啊！仲有啲老闆未收工啊嚇！好多都收咗工咯，哇！仲有公交車添，哇！係啊，413，係啊，咪行翻去坐住去到中山8地鐵站咯。如果唔係食飽飯要行下咧，就坐巴士就得噶啦，剛剛好。條路好黑，有人嘅，但係未即係唔係話冇人啊嗰種，但係都係我哋。即係知道大概咩位置先夠膽行過嚟，不過其實係好多人，同埋而家唔係好熱。先睇咗個報道啦，講呢個評比啊，喺最安全嘅國家，咁第一就係新加坡啦。咁其實中國都排得唔後嘅喎，新加坡係99分，好似中國都96分。前邊有1、2個國家係
係叻過中國嘅啫。新加坡係一個越秀區咁。係啊，新加坡咁細。你咁細梗係容易管啦。中國係咁大。咁大，幾多個新加坡入邊？係啊。你想管到咁安全，已經好難。係啊，咁香港排名都好高㗎。邊有兩個警察先生行緊過嚟？係咪警察啦？應該係啊，而且全部都係有攝像頭㗎嘛，係。周圍都攝像頭啦。係啊。其實嗰啲攝像頭咧係保護你。保護嘅啫。除非你又真係係啊。深謀不軌嗰啲咧。呢度有個車公安車停咗喺度㗎嘛。咁你啊，梗係覺得哇有攝像頭啊，覺得哇又話私隱又話。耷低啲個頭咯。唉。嗱，就算外邊嗰啲非裔人士都好守規矩嘅，係咪？咁你就邊拍攝像頭？仲有夜市添喎呢度，不過得一檔啫。湛江生蠔賣西瓜，度咧都有好多大排檔啊！嗱喺嗰度啊，又或者行入裏邊都係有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唔行啦，我哋行翻出去外邊呢度坐地鐵，忍唔住都係過嚟睇下粵港記湛江雞，係喎，競爭好大啊！睇嚟好大競爭，咁啊大家要做平啲咯。荔枝柴燒雞又有必點招牌菜，但係似乎上座率唔夠豉油嗰度多。馬克南岸村呢邊都幾熱鬧喎，唔係話冷冷清清咁嘅。其實都只不過係7點啫。近市中心啊嘛，一陣就地鐵站啦都。有時都係小朋友仲喺度玩緊燈籠添，係啦，中秋節啊嘛。幾開心，有機會就翻嚟呢度行下，睇下啲祠堂啊，同埋後邊嗰啲屋終於起好咗啦。喂，呢度咧係城中村嚟嘅，南岸村啦、半塘村啦，都喺呢度附近嘅。呢個祠堂唔入得去咯喎。食下嘢啦。我哋決定喺度買幾條菜翻屋企食，但價錢唔算好平喎。入嚟睇咗再講，買冬瓜係嘛？仲有月餅賣，哇！廣州酒家2、300，呢啲就唔會有美心嘅啦。23蚊9都有喎，大榮華咁熟嘅個名。影片拍攝時候咧9月底嘅，我成日講話到國慶節咧，朝頭早開始有啲涼意，但係今年即係仲有2日就到啦，就唔知會唔會啊！但係而家都仲係好熱咯，即係佢唔係熱啊，佢係潮濕嗰種啊，佢唔同話外邊，其實而家氣温唔係勁高嘅，29攝氏度，算乜嘢啊？仲有北風添，但唔知點解咧，啲空氣係好潮濕啊！仲要已經係北風嚟嘅咯喎，但係咁喎，佢而家冇風咧，就覺得好悶熱。俾啲冷空氣。係有，但係朝頭早有時候又有啲風吹埋嚟，但係而家都傍晚啦，都係好悶熱。好多先頭食飯嗰度冷氣夠啲。終於又嚟到東方街市，我哋入去買幾條菜嘅，因為咁啱經過見到佢仲有着住燈，唔似上次經過西朗市場，唔係龍津路市場咁燈都冇盞，呢度石路基東方街市靚仔仲買住啲餸出嚟嘅，燈火通明喎呢邊，入去望2眼啦，好冇？而家呢個時段有啲特價燒臘啊、斬料賣，呢啲牛肉仲特價賣埋佢啦。呢邊喺度斬緊豬骨添，仲有好多靚花甲。嚟到而家呢個時段，嗰啲海鮮啊平啊。個市場咧最熱鬧就係呢個區域嘅啦，25蚊1斤啊！呢個28咋，真係抵啊！有好多蟹啦，生猛㗎、喐㗎，啲咁有膏嘅38咯。花甲、蟹樣樣都有啊！因為差唔多開始有大閘蟹食啊！呢個咩啊？20蚊1斤，係，仲有9節蝦又有。
好嘛？好。嗰個4斤嚟。夜晚黑啊有特價嘢賣嘅，啲魚仲好生猛。係啊，呢啲啊擺多日都唔得嘅。啊，呢度咪仲有菜賣咯，5蚊。好多老細都收工啊，執緊嘢。咁我哋又出翻嚟中山八呢個路口，準備坐地鐵。哦，呢邊因為居民多啊，所以好多人開電雞啊，都幾熱鬧嘅。係好熱鬧，好有人氣。咁同埋就算你啊再行遠啲，喺前面嗰條路行過去咧，其實用咗路啦已經。係啊。咁啊去津津啊嗰啲咧，咁前面嗰條路行過去咯。即係食嘅嘢比較多咯。係啊，好多粵菜餐廳，好方便，好便利嘅生活。係過馬路啦。咧就係大名鼎鼎中山八路，喂夜晚黑就係咁嘅啦。哦，對面嗰大蠔點又開翻咯喎！之前話咧，因為經營困難啊，執鬼咗粒㗎嚇，又話糧都冇得出啊咁樣嚇，但係而家又開翻啦。不過係咪同一個老細咧？咁就不得而知。不過我相信係㗎咯。啊，好繁忙啊，中山八路。仲有嗰啲有邊嘅電車過添，哇！係啊，每一次揸車經過呢度都要小心翼翼㗎，無論咩時間都係。成個廣州都係。有啲地方會嚴重啲咯。老城區會更誇張，哇！啲電雞喺嗰啲度咁攝。邊度都攝到㗎。喺兩部車之間嚟攝。係啊，即係佢真係唔怕嘅。你睇。哎呦！真係辛苦嗰啲公交車司機嘅，真係洗車仲睇得到啊！嗱，過得㗎啦，跟住大家翻到嚟遊玩，其實真係我都講過好多次，即係真係講到自己都沉氣，講到自己都煩，每一次都係有新玩法嘅嚇，捉極都捉唔晒，咩都有啊！近期咧喺附近咧，不過而家影唔到啊！嗰啲假扮殘疾人嗰啲啊，橙色嗰啲啊，好似呢啲咁啊，佢根本唔係殘疾人嚟嘅，都唔知點樣搞到架車翻嚟。呢個就可能係真嘅。嗱，前面嗰個啊，嗱，得唔得？千祈唔好坐呢啲車啊！之前試見嗰啲非裔人士咧坐呢啲車貪快嘅，一跌咗你落嚟啊，咩都冇得賠啊！嗱，呢個啊，大家認住。不過我相信我哋嘅觀眾應該唔會嘅。呢度就有個皇后餅店。唔知係執笠定係翻新啦，唔知哦。都係呢個皇后餅店咯，可能唔做啦吧。最好做眼鏡鋪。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再往前邊行轉左咧，就可以去到泮塘嗰邊㗎啦。啊，就係先頭我哋行過中山八童裝批發市場嗰度咯。翻到嚟啊，前邊呢兩位先生一睇就知係遊客啦。一睇就知唔係本地人啦，所以咧佢哋買咗一個廣州塔，翻屋企留念，時時刻想念住佢廣州經歷嘅美好。咁啊，就嚟到呢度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酒店價格啊，因為咧呢個國慶節到啦，價格肯定會飛漲嘅。我哋而家睇緊呢個花園酒店，即是話環市路呢度最好嘅酒店啦嚇。1399，我呢個係又有早餐又有任點任食，即係有個自助餐。係咁呢個咧就雙床房，就望到個花園嘅754蚊。咁啊下邊呢啲咧就700零蚊啦嚇，即係最平嘅。咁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對面呢個廣州其中一間5星級，都唔好講廣州，我諗國內咧老牌嘅酒店啊，就係呢個。花園酒店正啊，700幾蚊其實唔貴嘅。除此之外，當然仲有白雲賓館啦，咁啊價錢啊510蚊咯，就喺擋住咗。之前裝修過白雲賓館，咁如果係花園酒店冇房嘅白雲賓館啦，500蚊咪平200。不過如果有房嘅話，我強烈建議花園酒店。係啊，差好遠。爭好遠嘅，同埋一出嚟嘅地鐵站啦。係啊，而且係市中心嚟去邊？係啊，去天河又方便。去天河嘅嗰度方便過白雲賓館嘅。去荔灣啊，乜嘢都方便。喜歡好少少嘅連鎖式嗱，全季啊都係500。仲有啊，之前咧咪同大家講過
好多中東人喺嗰度住嘅，260蚊嗱，大家記住，我而家講緊係國慶節價錢啊嚇！好世界公寓對面呢度，好世界公寓，咁好多中東人喺嗰度。如果你喜歡食中東菜咧，嗰度係特別多選擇嘅。個環市路就商業旺區，絕對唔會話好荒涼啊，揾唔到好嘢食啊，貴價餐廳啊。譬如對前邊又有蕉葉啦，右邊左邊係廣州酒家，主要係食東南亞菜，好耐嘅啦。都有個廣州酒家啦，咁啊包括呢度行入去咧，都仲有一間喺中國國內咧，應該都算係香港唔計啊，內地做一啲比較好嘅印度菜啦，喺呢度行入去。係㗎，你想食嗰啲土耳其菜、印度菜。土耳其菜、印度菜好多好多，廣州都係有嘅。至於白雲賓館就喺呢度。咁啊呢個咧去北京路就方便，但係去天河咧就花園酒店方便啲咯。咁啊睇你點樣選擇，都高啊！係啊，每層都有，起碼。仲要過幾日先至係放假嘅。係啊。咁其實放假500幾蚊又唔算貴。佢呢度係屬於白天鵝旗下嘅。冇錯。咁國慶節500蚊真唔貴，仲要5星級咯喎。係啊。你可以行下友誼啦。行下友誼啦，嚇，真係開心啊！即係融入呢個融入廣州啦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咁啊，開始假期㗎啦，相信各位觀眾喺香港嘅觀眾都係假期。